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遊戲小門頻道啊！係啦，今日就玩 Minecraft。係啦，咁呢就經過相當長嘅時間，相當長嘅發掘，冇錯啦。去掘礦洞呢，就得到嘅嘢就都係咁啦，就成堆鐵，係咯，又有鐵，又有泥，又有咩咁樣咯。之後又有鑽石嘅撫摸嘅呢個劍啊、鎬呢啲啦，同埋有呢個係呢個叫咩名？青金石係啦。咁咧，同埋咧就有勁多嘅呢啲箱嗰度就有勁多嘅呢啲嘢啦，冇錯啦。勁多垃圾嘢，咁啊放一放啲垃圾嘢先。哇！火把得個6支，火把得個8支，唔夠火用喎。冇火把吓？算啦，咁就搬屋啦，不如係啊。依家就嚟搬屋啦，係啦，搬唔搬呢？都係唔搬啊，去探險算啦，係啦，而家完全冇開設啊，係啦，冇錯。咁依家就去揾村莊咯，係啊，係啊，拍片啊，係啦，咁依家就行啦。俾聲大家聽啦。咁啲巨人係自己整㗎啦，係咯，見唔見到啲巨人自己整嘅？好啦，咁之前呢，就自己掘下呢，又見到一個地方啦。即係呢度就有個山怪箱喺度，周圍都係怪，係咯，係咯，就周圍都係怪啦。所以呢，之後我就呢，諗辦法殺死佢哋啦。最好辦法梗係打爛個山怪箱係咪？之後慢慢殺。我就用咁嘅攻略啦。之後呢，有個箱喺度嘅，咁啊就有幾把鐵劍啦。之後係咯，冇嘢冇嘢。嗰啲咩啊？幾個麵包嗰啲咯，係啦，擺埋啲垃圾嘢，係啦，
所以咧就天黑未？可以就天黑咯，未中午啫。咁呢？咪住，因為更新咗個咪咖啡嘅。呢啲鉸剪剪唔到嘅，鉸剪剪唔到羊嘅，咩事啊？鉸剪係打羊嘅，點解依家唔係剪羊毛嘅咩？我真係鉸剪係冇用噶啦，依家咪殺羊，係啊，唔係整羊毛嘅咩？依家鉸剪點攞嚟殺羊嘅？奇怪，同埋用剩8粒鑽石整晒嗰啲劍嗰啲咯，依家超慘，係啦，冇晒鑽石啦。整翻個箱先喎，整箱先，冇箱用。箱啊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啦。咁啊，不如走啲嘢去啦。刮嘢用呢把啦，快超快速度地刮，有一個箱喺裏面，離空的。係啦，依家就刮咗好多嘢啦。係啦，有一張離空嘅床俾我瞓覺嘅，瞓得未？瞓得咯，離空瞓覺，勁咧！哎呀！哇！好險！差啲死，咩事啊？有啲咩喺上面？天花板爆咗！我天花板咩事啊？擺低少少張床先。床呢？床擺度，擺唔到床，擺度，得啦，掂晒。啊！哇！原來我一直隱藏住31粒鑽石喺嗰度。哇！正！哦，正啦！哇，鐵啊，鐵唔要，呢個唔要啦，係咯，羊毛唔要啦，石要咁多做咩啫？不過算啦，門唔要啦，木要啦，搬屋用嘅或者探險用嘅，其他都要，係啦，得啦。哇！間屋大咗好多啊！喂，咩事啊？Go！薄木，薄埋呢個，擺垃圾，我擺垃圾，冇垃圾擺，食咗你，再擺垃圾，有冇垃圾？冇垃圾。39粒鑽石，哇！成副武裝啊，成套鑽石裝咯，整到，哇！我整到成副鑽石裝，哇正！哇好嘢！哇開心啊！開心！附魔。2、3、4，個就黑曜石，唔係，黑曜石。
撫摸完畢，喺到你黑曜石3，撫摸你攞得到你黑曜石3，點解一直講黑曜石？咩事？到你下面2、3。搞掂，食碗麵。好得，掂啊！得掂晒。除鐵裝，1、2、3，好搞笑佢而家。除鐵裝再轉裝，3、4，哇！哎呀，3、4，哇！上2、3。得啦，掂晒，OK。咁呢個扮晒嘢雪櫃嚟嘅啫，呢個冇嘢嘅，係啦，扮晒嘢做雪櫃嘅啫，嗰個係。哎呀，剝錯嘢添喎。鎬啊，係用鐵鎬啦。咁講，得啦，掂晒。係啦，咁今次呢個叫做搞錯。咁今日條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咁今日呢個就叫做嗰個名呢，應該係叫做《我的世界生存系列》。係啦，生存系列冇錯。咁呢個係搬屋，唔係，呢個係拆屋之旅。係啊，企咩呢？拎唔到上面嚿嘢落嚟。係時候出現啦你。搞掂，太醒啦我。搞掂。係啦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咁多啦。呢個應該係叫做我的世界生存系列啦，個名叫係啦，呢個標題係啦，同埋呢，依家就 show 翻俾大家睇，我依家幾靚啦，執先喺哇型啊！修改咗嘅 Minecraft， 哇！作弊，點解教普通啊？係咯，教普通咯，唔好教困難。得啦，掂啦。咁今日嘅 Minecraft 呢個叫裝修屋企系列就到咁多啦。希望大家可以拉個點同訂閱我頻道啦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